我哋進入小世界。手機別掉下去了啊！你要這麼拍？呢度小小世界咧，入面真係有好多嘢㗎。係啊。呢個係咩州啊？歐洲國家嘅地方啦。呢個咪就係咩國家啊？英國啊？俄羅斯啊？咁咪即係呢個咪就係倫敦咯。大笨鐘。倫敦嘅俄羅斯啊，係咯。係啊，倫敦嘅俄羅斯咯。英國嘅倫敦。可能天氣涼咗咧，佢咪唔放咁多咯。唔係，我依家天氣凍啊嘛，冬天啊嘛，佢咪放少啲咯。哇！你睇下前面有個風車啊！係啊，荷蘭國家嘅風車啦。係啊，荷蘭。咁我哋下一個國家係乜嘢咧？睇下，中東。中東。係啦。嗰度。中東咪即係咪？中東國家。係咪好似一個阿拉伯國家？係啊，好似埃及啊、土耳其啊嗰啲咧。巴基斯坦都係㗎。係咩？係啊。哦。咦？呢個咪就係埃及嘅金字塔咯。係喎，埃及嘅金字塔嚟嘅喎，係啊。啊，我哋嚟到非洲啦，影嗰度。非洲。係啦。非洲入面咧就係有斑馬。動物世界係有斑馬、長頸鹿，仲有其他唔同嘅。